志，鼓起我勇氣，前面去，再創傳奇。從沒有計較是否好天氣，下決心再要逆風飛，又再有勇氣，願趁風再起，萬里飛，皆即勝預期。未怕雪再冷，只想高高飛，共挽手一起再衝刺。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憶記，願可拭乾眼中淚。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生生趣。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憶記，願再識高飛的滋味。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生生趣。呢度幾靚啊！我諗過好多次同你嚟噶啦。你一出嚟玩冇管咪拋腮影張相啊你。呢度應該我同阿 Sam 一齊嚟㗎。咁而家同你嚟嘅人係我，唔係佢啊。唉，究竟想點啊 ，Jaden？其實我喺法國翻嚟係想問你一個問題。呢個問題一直喺我心裏邊得唔到答案。我好想知點解。我好想知點解你喺台灣同阿 Sam 翻嚟之後，會突然間同我講分手。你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嗰陣時我真係同阿 Sam 只係朋友嚟㗎咋。佢同我 share 咗一啲佢自己嘅事，令到我反而發覺，當其時我完全冇放低過 Daniel。你只係一個替身嚟㗎咋，係咁多。其實我想話俾你知咧，你當我係咩一啲都唔重要，因為最重要嘅係，我覺得我同你一齊嘅日子，我係最開心最快樂。我諗你都係。咁你又知我而家同阿 Sam 唔開心？咁睇你點定義開心咯？我覺得開心應該係不受束縛，開心應該係自由自在。佢會唔會同你揸大膽車？佢會唔會同你鼠入人哋啲酒莊嗰度偷酒飲？佢會唔會同你跳舞跳天光？如果你而家想跳落水玩嘅話，我諗陪你嘅人一定係我。咁多年嚟，喺我身邊出現好多過客。最似過客嗰個應該係你，但偏偏就係得你留喺我心裏邊。點解我手鐲喺度嘅？呢隻手鐲你留喺巴黎，係因為你認定我就係你嘅新開始。係我幫你解開嘅，今日我要幫你鎖返上。人哋話你永遠唔會知道自己幾愛一個人，即使你見到佢同第二個人喺埋一齊。我而家終於明白。
事啊？咩？咩事啊？你唔好再推開我啦，唔好再讓我俾 Jaden 啊！我驚我真係會去咗佢嗰度㗎。我冇讓過啊，我只係唔會爭啫嘛。因為你唔係一件貨，你應該有你自己嘅思考空間。我俾個機會諗清楚佢啫喎。你話俾我知你中意我啊！講啊！咁如果唔講，你係咪又會走咗㗎？走嘛！我中意。To be. We are young and open-hearted. We can't stop the changes started. Make the world a better place to be. Even though the time is on our side, there is no place where we can hide. We know that there is just one way. 準偷懶，Go Go Go！OK， 飛天轉來入。點啊？仲未走啊？喺度溫書，專心啲啊嘛。係喎，你後日要補考 ATPL 喎。點啊？有冇信心啊？最後機會，不成功變成人。咁冇打你？我讀書有秘訣嘅，係我動力嘅來源。咩秘訣咁巴閉啊？講嚟聽下。其實你真係好可愛。唔該。Coco， 其實後日除咗我要補考 ATPL 之外，亦都係我參加亞洲錦標賽嘅第一支。我考試嗰陣咧，好想你哋幫我打氣。點解嘅？頭先我講個秘訣就係你永遠都係咁多正能量，係我信心同埋動力嘅來源。唔好玩我啦！我唔係玩㗎，因為你，我先會去游水減肥；因為你，我先唔怕後日嘅挑戰；亦都因為你，我先有勇氣面對所有嘅困難。Aiden，你突然間同我講呢啲咁嘅嘢，我唔知俾咩反應你嘅。咁即係你定唔你啊？唔知咧。你啊，而家最緊要就係考好個試，游好個水，其他嘢咧唔好亂咁諗。加油啊！尖尖，陳文清，早到咗少少喎，已經準備好啦。等個人 cool down 下。今次最緊要咧就係做翻你平時咁嘅表現已經夠噶啦。
你知唔知我同 Captain Tom 對你好有信心？嗯，但係你都要知道，今次如果你 fail 嘅話，再冇下次機會。我知道。所以盡自己能力啦。OK？ 嗯 ，Good luck。 Thank you。我準備一份卷先，你轉頭嚟。嗯。OK， 尖尖，夠鐘啦，可以開始。尖子輪，飛天女豬俠，請問我頭先為你加嘅油夠唔夠咧？夠我補考，不過我去錦標賽就唔係好夠。咁好啦，我再為你加多啲油啦。紫輪，翠轉的臉，肚腩一節即刻飛上天。白色脂肪圍在腰，成隻春豬怎計算？你好可愛啊！咁好啊，再跳啊！唔好，粗身大細啊，唔好喐嚟喐去啦。咁係咪夠㗎？滿瀉啦！咁好啊，你快啲去 check in 啊！如果唔係，遲到啦。你要等我啊！好消息啊！我會等你。好消息。多謝。拜拜。拜拜。你個報告咧，下個禮拜先翻嚟，我下次再陪你嚟啊！唔使每次都陪我喎，我又唔係細路仔。梗唔得啦，香港啊，你得我一個親人，我點可以抌低你？如果係男人，一定我知你講過好多次，一定愛上我啊嘛！一定飛咗你啊，成個管家婆。哇！你咁樣講嘢，我第日唔理你啊，知死！唔好啊！嚇，你架的士咁耐都未到嘅？喂，去邊啊？唔係翻屋企咩 ？Apple， 你喺邊啊？我冇，我送 Josie 翻屋企啫嘛。啱啊，順路啊，黐埋地啊。順路。Fergus， 唔該晒啊。唔使客氣啊。係咯，唔使客氣啦，大家都咁熟咯。Excuse me， 我都唔記得自我介紹添。你好，我叫 Tucker。啊係啊 ，Tucker 係我個好兄弟嚟嘅。你哋喺機場都有機會見過面㗎啦。我知，佢係 Skyline 嘅機師嚟㗎嘛。咦係咩？乜你有咁留意我咩 ？Sorry， 我唔係留意你，我係留意到你套制服啫。我呢個兄弟咧，好中意制服誘惑㗎。放完工咧都唔願意換衫㗎。喂，霍格子你好啦喎，喺啲靚女面前咁樣踩我，你咁着住制服啦。你哋兩個感情都幾好㗎喎。講笑啫，制服誘惑。今日真係唔該晒你哋啊，差我哋兩個翻嚟。誒，使乜客氣啊？橫掂順路嚇。係啊。咁你兩個坐下先，我攞嘢俾你哋啊。我幫你。唔該。橙汁。OK。嗱，我哋住跑馬地，呢度係石澳，咁都叫順路。卡邊王子，方向感果然係唔同啲。你諗多咗啦，幫朋友有咩問題啫？仲有啊，你唔好亂幫我改花名啊！唔該你。喂，唔係我改喎，啲空姐咁叫你喎。有啲咁嘅事，我學佢哋㗎。呢個。Thank you。唔得。唔好 keep 住。哇 ，Apple 你睇下 ，Grace Band 嚟香港開演唱會啊！
係喎，你睇下佢嚟香港開一場嘅啫喎，啲飛咪好難買。肯定。你中意呢條 band 嘅咩？係啊，我 Apple 都係佢哋 fans 嚟嘅。係啊。睇唔到咧，真係可惜我。睇下先，我哋可以試下上網售票啊。度都賣晒啦，試下都好啊。喂 ，Fergus 喺度。喺嗰邊啊，等緊你以身相許。喂，唔好亂咁講嘢啊！Hey Fergus，Hey Tucker。Apple 咁啱嘅。你揾 Apple，你揾 Fergus 啊？你又知？嗱，請你食㗎。多謝你車我同 Josie 翻屋企，我自己種嘅。嗰日真係唔該晒你啊 You are welcome。你種啲蔬果咧都好鮮甜㗎。喂，你食車厘茄嘅咩 ？Of course, it's my favorite。啊係啊，上次你咪講過想睇 Great Band 嘅。我有個朋友咧有飛多咗出嚟啊，我要咗㗎啦。你講真㗎？咩而家仲有飛咩？真係咁啱得咁巧咧，佢去唔到喎，靚位嚟㗎。哇！呢啲飛成千幾蚊一張㗎喎，你請我哋兩個睇啊？係啊。冇所謂啦。梗唔得啦！你傻咗咩？人哋 Fergus 阿哥對你好好㗎啦。不如咁，我俾翻錢你啊！唔需要喎。冇咁多錢喺身啊！我依家落去撳啊！你陪埋我去俾翻人啊！哇！唔使啦。咩唔使啊？行啊！啊，攞去啷口啊！你啊得㗎你，明明係只憎食車厘茄㗎啦，仲食咁多粒。咁人哋一番心意啊嘛。啊，咁 Great Band 啲飛點計啊？啊，明明見你朝早啊撳電腦撳咗4粒鐘先買到㗎啦，又好心啊？你有冇咁八卦啦？我戥你唔抵咋，嗰個 Apple 都唔知真傻定假懵。呢時候啊，應該借啲叫埋一齊睇嘛。咁佢同邊個去有乜所謂啫？最緊要佢開心啊！朋友，我見你咁黯然啦，我本身嚟講都有少少心酸。不如我講個笑話嚟聽嚟好嘛？好啊！我睇咗一本書啊，叫做《哈利波特》，佢7部頭7個字加埋起身都係一副對聯嚟㗎。咁係咩啊？就係哈哈哈哈哈哈！係幾好笑係嘛？係開心吧係咪？開心晒！喂，咁你講第二個電話。電話冇電話講呢樣嘢咧。啊，其實我哋都係熱身啫，唔咁快。不如我哋正式開始啦，好嘛？好啊！首先我講個笑話。Apple，好個笑話。點解你喺度嘅？你唔係睇 Great Band 嘅咩？我記得係今日㗎。小明下出街，幾嘈喎。上嚟啦！你睇你幾夾時間幾好笑。不過其實咧，如果你真係想上嚟咧，我哋都唔會拎佢上嚟㗎。有一日小明出街。你做乜嘢唔去啊？阿 Josie 想睇啊嘛，咁我咪讓你啲飛俾佢啦。唉，做咩啊？我唔去你好失望啊？我點會失望啫？我驚有人失望啫。好啊，咁啊有一日咧，玻璃杯咧同咖啡杯咧一齊撞到，部車撞落去啦。咁啊玻璃杯死咗，咖啡杯冇事點解咧？因為咖啡杯佢出咗走咗，幾有咁大錯？你啊玻璃。嗱，而家幫你開咗個 blog 啦，咁你可以將琴晚個 show 嗰啲相咧就 upload 咗上去，同埋你可以放啲開心嘢啊，或者開心相上去咧，咁你日後可以睇翻之後有一個美好嘅回憶。但係我唔識玩呢啲啊，不如你做一次俾我睇下。OK，嗱，首先咧就喺呢個發表新文章嗰度 click 下啦，嗱，跟住咧就做咯喎，喺呢個樣式管理嗰度咧入落去，嗱。你想 send 啲相，發到啲相咧，就喺呢個位。你做乜擺收埋張水彩畫喺你間房度嘅？其實咧，佢唔係收埋嚟嘅，佢係我阿嫂蘇怡嚟嘅。哇！真係好似啊，唔怪得知你哋上次喺三亞嘅時候話似到分唔到啦。係咯，我自己都分唔到。誒唔好理呢啲啦，搞翻落 blog 先。嚟，嚟，坐。嗱，你仲想 upload 啲咩先？除咗擺琴晚嘅 show 嘅相，不如擺埋三亞個 trip 嘅相啦。我見你影咗好多㗎。好啊，嗱喺個
folder 嗰度嘅，跟住你就揀啦。哇！喺晒度喎！哎呀，呢個 trip 真係好懷念啊！你睇下你個個笑得幾開心，真係好好玩啊！好彩又 join 到你哋啫。嗯哼。係咧，不如你攞條手繩出嚟啊！我想影張相。做乜無端端睇條手繩嘅？咁條手繩我好辛苦揾翻嚟噶嘛，對我嚟講好有意義㗎。就咁嘅，因為咧就條手繩我前幾日咧帶住咗，就出咗街，唔小心跌咗，唔見咗。吓？你又跌咗？喺邊條街啊？仲俾人又想幫我揾翻，我諗揾唔到㗎啦，因為我跌咗喺彌敦道嗰度，成條彌敦道咁長，點揾得翻嘅？唔見咗㗎啦。你繼續啊。哦。心啊，我幫你收咗你啲衫啊！唔該晒你啊，下次我自己嚟得㗎啦。唔緊要啦，收衫啫嘛。哇，原來住落先知咧，平時有執屋啊、煮飯啊、洗衫啊，都係你做晒㗎喎。咁你翻工咁辛苦啊，唔應該所有嘢都係你做啊。咁我係包租婆嚟㗎嘛，冇所謂啦。不如以後就等我幫下你啦。我驚你太操勞對你身體唔好喎。唔緊要喎，醫生話咧適量嘅運動啊對我身體好嘅。況且呢啲洗衫摺衫唔簡單，以後等我幫下你啦。咁你幫我換枕頭袋？好啊。呢條手繩咪 Isaac 嘅？係啊，我有個朋友咧又係好中意呢啲咁嘅手繩㗎，我問阿 Isaac 借嚟抄個款啫嘛。Coco， 俾你早過我到添。坐，小心啲啊！ Q， 要你山長水遠出嚟，應該我揾你做真。咁話晒你補考成功，又贏咗錦標賽，咁我都好想請你食飯慶祝下嘅。我有嘢送俾你。送俾我？點可以送俾我㗎？有冇特別意思㗎？多謝你幫我加油。但係咁重要嘅禮物，你應該送俾啲更加重要嘅人㗎。你就係我重要嘅人啦。你最重要嘅人就係支持你嘅 fans 啊！佢哋唔了解真正嘅詹子倫。咁係咪見過肥仔乜嘅詹子倫就係真正認識你啊？真正了解我嘅人，世上只有一個，佢就係。哎呀！做乜嘢啊 ？BB 踢我啊！佢係咪呷我醋啊 ？Coco 啊，其實我……唉，不如嗌嘢食咯，好肚餓啊！嗱，今日咧我請嘅，任嗌。好啊，嗌食。喂 ，Jeffrey， 你得未啊？快啲啦，你整咗好耐啦。呢張相冇你，唔會再影噶啦。等等先啦，影畢業相啊嘛，唔通你哋想影第二次咩？啊，得。佢哋幾開心，證明一樣嘢就係我哋兩個心血冇白費。喂，唔捨得咪夠咯，戒先走咯。
使啦，夠時候落地啦。況且幫 CAD 做嘢一樣係為香港航空業出一分力啫。咁啊係，做官就威好多嘅。Captain Ching，我哋成班劇隊知道你就嚟離開啦，咁所以我哋準備咗份禮物送俾你。準備咗份禮物？唔使啦啩，教你哋咧係我同阿 Sam 嘅責任。你哋可以成功畢業咧，已經係最好嘅禮物啦，唔爭氣啦，唔需要送啦。唔係，你應得嘅。等。多謝晒呢份大禮嚇，但係咁大一份禮物冇理由淨係送俾我一個㗎喎。大佬，影完相啦。係啊，我想同你傾幾句。有時間唔會探下 uncle？我一陣會去㗎啦。心絞痛可大可小㗎，冇嘢緊要得過自己屋企人。我知，但我真係好想翻嚟做維修。我記得阿爸都有講過，如果我考咗機師，都仲係想做維修嘅話，佢唔會再阻止我。你啱啱先完成 cadet，開始做 SO training， 嚴格嚟講未係一個正式嘅機師。不如完成埋 ATPL 嘅要求，先再決定。要飛成15個鐘喎。唔係當俾多啲時間自己考慮咯。我知道你一定會咁講。阿 B， 我係唔想你後悔，我想你諗清楚，做每一件事係為你自己，唔係為任何人。今日係你 SO Training 嘅第一日啊！件衫上面加咗條金版，醒神好多啊！不如大家有冇信心先？有。OK。好啦，喺聽 briefing 之前咧，我亦都有樣嘢要宣佈，就係喺 cadet 畢業禮之後，我會轉職去 CAD，咁到時就要同你哋講聲 farewell 㗎啦。Captain Ching，仲諗住將來同你一齊飛添。係啊，我哋仲有好多嘢跟你學。我可以教你哋嘅，其實喺 PPP 同 cadet 嘅時候已經教晒㗎。我諗我哋爭嘅咧就係信心。俾啲信心，一定可以做得好。早知 Captain Chin 你要走啊，我哋幫你搞你 farewell 先啦。唔使 farewell party 啩，其實你將來有啲咩 gathering， 我隨時可以 join 你哋一齊玩㗎。Sure， 到時我請啊。喂，係咪先 ？Captain Chin 啊，想問下咧，如果日後我係真係遇到啲咩問題，可唔可以繼續揾你先？理論上係可以嘅，不過實際上有咩問題問 Captain Tom， 佢全部可以解答晒。咁你話唔飛就唔飛，會唔會好唔捨得㗎？我諗人生唔同嘅階段會有唔同嘅諗法嘅。呢一刻我只係想抽多啲時間陪自己中意嘅人享受生活啫。Captain Ching 女朋友聽到嘅話一定好開心啊！你都笑我啊 ！Captain Ching， 我認同你㗎，唔係每個人都要將飛行放喺第一位嘅。喂，夠鐘啦嚇，唔好再講 game 啦。有咩事嚟啦？先講嗱，聽完 briefing 之後咧。Tea time 嘅時候再8個嚇。好啦，SO Training 嘅第一個步驟就係 type rating 啦，加上一啲實際嘅觀察航班啦。咁有一啲 basic 嘅 training 咧係唔少得㗎，同埋啦，你會有10次嘅實際飛行，而最後一次咧，我哋會拉長。咁你哋可以成為 SO 咧，就要睇呢次嘅，明唔明白？明白。有冇信心？有。Yes， 有。第一次 operate 就同你一齊，真係好開心。隨便啲啊！唔該。你仲有2個鐘先飛喎。因為呢次係你第一次 operate。我想你跟咗所有嘅程序，養成良好嘅習慣，以後就唔會錯 ，OK？ OK，有啲程序返學嗰陣時已經熟晒啦，今日我記性咁好，冇問題嘅。具體實踐同你上台係兩回事嚟㗎。OK，Captain Tom。好啦 ，Loading 裏邊有啲咩㗎？等我話一次俾我聽。沿途機場嘅情況啦，同埋設施啦，要被不時之需。
你漏咗一個國家領空限制喎，我哋飛之前一定要搞清楚喎。點解咧？點解？一樣係工作地方，點解人哋可以拍拖拍得咁 sweet 㗎？唉，我就慘啦，要對住個黑面神。我哋有個約定嘅，係咪啊？係 Captain Tom。OK， 快啲睇 information， 我想你話俾我聽，呢程究竟要落幾多油 Captain Tom，快啲。哦，係。今日開嚟第一日飛，操縱嘢等我哋嚟啦。點解咧？你哋係識佢，你咁錫住佢，佢一定做唔到 SO 噶咯。咁我哋去 prepare 下先。點啊？睇下資料未啊？話我聽呢程應該攞幾多油？所有嘅資料都正常，除咗喺呢個倫敦上空咧會有大霧，咁即係要攞多30分鐘嘅 holding feel 會穩陣啲。咁即係幾多？基本係82000啊嘛，30分鐘 holding 即係2200加埋84200。啱。咁我去填 bill order 啦。嗱，我哋第一樣要睇嘅咧就係我 oxygen indicator screen，green OK，and then 就睇呢個 TAT 嘅 pop 有冇 ice 到，最後我哋就嚟到呢度 nose gear。nose gear 啦，就要 check 下啲燈睇有冇漏油。OK， 你睇下。我哋睇咩事咧？你考嗰嚿雲係咪好似一個心形啊？我想知道嚿雲對你工作有咩影響？啊？我哋一齊穿過去。你可唔可以專心啲啊，何連希？呢次就我帶你，下一次就你自己一個人負責㗎啦，你知唔知啊？我有聽㗎，睇下 oxygen indicator 係咪綠色，跟住就 check 下 TAT probes 有冇 icing， 再 check 埋個 nose gear 有冇漏油啊嘛。See？ 我記得晒㗎。我何連希最叻就係 multi-tasking。你知唔知態度好緊要㗎？你用乜態度啦？我隨時可以俾你飛㗎。咁樣當然真啦啩？Tucker，let's go take a break。OK，Captain Tom，咁我哋5個半鐘頭翻嚟。需要開嚟地加油啊！ Holiday weather report 有。OK。其實話就話係機師，我發覺其實一個 SO 根本就只係填下 form 啊 ，check 下啲 data 同 ATC 溝通下。你唔覺得好似有個 OL 咁？唔係，係個 secretary 咯。你有冇聽過 jump seat to jump seat 呢個講法？冇。佢意思即係話一個機師啦。 都係由呢個座位開始，睇人哋前面點樣 operate 一個機，跟住慢慢就升咗喺右邊呢個 first officer， 睇下 captain 點 command 呢一個機，完之後佢經驗夠啦，佢就坐喺呢邊做 captain。咁 captain 再升係乜嘢咧？好奇怪喎，又會升做一個叫做 training captain， 就坐喺右邊。training captain 升完之後就 check captain， 又要坐翻喺後邊嘅 jump seat 度。咁 check captain 之後咧，再升去邊咧？就要升出門口後邊啦。 做 management pilot， 所以每一個人都係咁樣。雖然未必個個走完全程，但係每一個座位都係對飛行界有貢獻嘅。不過唔知點解咧，我都係掛住 cadet 嗰陣時揸住小型飛機喺天空中飛嗰種感覺。當然啦，揸小型飛機係非常之能夠滿足到個人嘅飛行慾望。大家我哋係揸緊民航機。 我哋後邊有班老細嘅，我哋要安全地送班老細去目的地，先至係我哋首要嘅責任。understand？ Hi，Captain Tom。係。Holiday，知你今日第一日飛咧，特登預備咗啲果汁俾你，幫你打打氣。都係 Rachel 你定我好。Thank you。誒。係 Holiday。 有冇搞錯啊？你上堂有冇聽書㗎？做咩啊？
Rachel，你同佢講佢有咩做錯咗？空姐咧係會喺中間呢個位遞緊俾機師嘅，因為呢度全部都係飛機重要嘅電腦部分。係喎，唔好意思，我唔記得咗啊 ，sorry。翻湯。哦，唔該 Rachel，thank you。我出翻去先啦。你之前咪叫我好自為之嘅，你知唔知 Matthew 後尾點講啊？讚我啊！讚你咩啊？佢話我好有 potential 成為最好嘅 SO。喂，冇反應嘅。喂，你聽唔聽到啊？你咪特登㗎？聽到啦。哎呀，你係想暗示話我知，我唔識欣賞你啊嘛？點知喺我心目中夠啦，最好 SO 係乜嘢啦？就係一個識得配合唔同風格機長做嘢嘅人，唔係淨係得 complain 嘅人。你啦，拎個碟俾我啦，唔該。碟啊！快啲啦！點解你淨係識得放大我嘅缺點，唔識欣賞我優點咧？咁其實你係有咩優點嘅咧？我可以令到你中意我啦。啊！喂，屋企有人。好彩變得快，如果唔係好尷尬。好心佢哋係避忌下啦，搞到好似我同你唔見得光咁。唔係啦，都有人啦。上面啊嘛。未落嚟。睇到哇！咁肚餓都唔知有冇嘢食咧嚇。你想食啊？學下 Holiday 咁幫阿聲幫手啊嘛。食得㗎啦，好彩開你哋幫手咋。好好味啊！哇，好正添啊，未食到。有冇搞錯啊？有冇禮貌㗎？唔等埋就食嘢。係咯，冇禮貌啊！好啦，食飯啦。哦，食飯。食飯。你預產期又到㗎啦 ，Coco。咁點啊？阿 Victor 同 Kobe 幾時翻？唉，3晚之後咧，我冇收過 Kobe 嘅 text，電話又冇人聽。我哋冇 send 啲 BB 睇超聲波相俾佢睇嘅咩？我都做晒啦，冇反應。誒，船到橋頭自然直㗎啦 ，Coco。好似我咁咯，呢頭俾阿 Sam 鬧完，嗰頭人哋 Matthew 又讚我喎。哈哈，你話你個世界係咪充滿驚喜咧？哇！你幾記仇嘅喎，連希嚇。我係㗎。係喎 ，Holiday 你今日第一日飛，Jim 都係喎，點啊？飛成點啊 ？OK 啊。喂 ，Coco，又關你事？做乜？關心下人唔得嘅咩？關心下人，其實咁多學員你唔關心，淨係關心尖尖嘅嚇。He's special，OK？Special？有冇出奇啊？唔好諗錯，我哋未開始住。咁你兩個仲爭啲咩啊？唔知咧，教先啦。你唔好調過嚟買，你識得揀，人人識得揀其他人嘅。Jim 由細中意到我大啊！如果佢要變一早變早啦。你覺得切個樣啊！真係，我真係想睇下你俾人飛咗之後，揦面，我飛你個頭啊！你哋咧唔使擔心我哋不如擔心 Holiday 啊。你同阿 Jaden 甩拖之後，有冇新戀情啫？喂，你望住我哥做咩？你想點啊？咩意思啊 ？OK， 既然你咁問啦，今日又咁齊人啦，我諗係咪應該？應該咩啊？問你啊？應該揾翻我，但係就唔好揾我做 standard 啦，我標準咁高，如果唔係你啲世界唔出㗎啦。係啊，飛機真係冇問題啊！你睇下你個人悶到。我 Captain Tom，我陣間都有功課唔明㗎喎，都可唔可以揾你溫溫啊？揾阿峰啊，阿峰識㗎。咩唔揾佢？咩啊？佢揾你溫溫啊！你又叫我溫溫，我都要好多書要溫㗎嘛，叫咗我幾年啦溫溫，佢而家叫你溫溫啊！食飯。喂，懶瞓豬，大懶豬，咦，繼續溫書啦，溫啦，唔想溫，冇心機啊！
嚟啦，係你話有嘢唔明嘅，我幫你補習嘅喎，起身咯嚇！咁係咪我叫佢做咩你就做咩㗎？我要睇下啲嘢合唔合理先嘅喎。好合理，我想全世界都知道我係你女朋友。好啊。That's it？但係講咗出嚟你就唔住咧，都要搬走嘅咯。Why？點解我搬啊？因為中國人係好傳統㗎嘛，一個女仔未同個男仔結婚就住喺對方屋企嗰度，講出嚟邊度好聽咧？有乜所謂啫？而家咩年代啊？加埋我哋已經住埋一齊㗎嘛，唔好翻轉頭啦。你唔明啊？好似而家咁正經溫書，但係一公開咗我哋係情侶身份，人哋又覺得我哋喺度借啲意唔知做乜咁樣。你知 Coco 同阿峰㗎啦，佢哋成日黐窗咁轉，我哋屋企又唔習慣閂門嘅。OK， 我明啦。OK， 陶冶心，為咗你 ，only you， 我忍。唔該晒啊！有人睇到喎。I gotta tell you, I think it's time that we got it straight now. Since I had your love, I don't crave for no other, baby. I feel such emotion, I can't keep it to myself no more now. You fill up my heart like nobody else can, baby. Once in a lifetime, you might find heaven on earth, and I promise you paradise. Forever, whatever they may decide. Forever, whatever, I'll stand by your side. For worse and for better, I'll be the one who's always there, and we'll be together. Forever, whatever may come. I gotta mention, I think it's time that you understand now. I live for your touch.